好啦，今日咧就係我哋嘅 Day One 嚟到大阪啦。就而家大概就4:07度啦。我哋就啱咧就 check in 咗。今次咧就 book 咗南波嘅一間酒店啦，就叫咩咧？就叫呢個 Forest Hotel 啊，係啊。近貼乜乜嘅，係啊。呢度最大嘅賣點咧，其實咧就係佢非常之近呢一個南波站嘅，係啦。即係心齋橋嗰邊都好近嘅。我哋今次 book 咧就係個中等 size 嘅雙人床啦，係啦。有兩張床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有個空氣清新機啦。同埋咧有個位置咧就可以俾你擺行李嘅，係啦。呢度就掛下啲褸咁樣啦。所以跟住其餘嘅就一條通道咁樣咯，係啦。嗰度就擺唔到行李噶啦。個廁所咧廁浴咧就分離嘅，係啦。個廁所咧就喺度。係啦。浴室咧同埋個洗手盆咧就會喺呢一度嘅，係啦。都慳到盡噶啦，物盡其用啊啲位，係啦。佢另外咧佢將嗰啲咧嗰啲煲水啊杯嗰啲就擺晒入呢度咯，係啦。雪櫃仔就喺呢度有一個，係啦。咁都骨骨子都 OK 嘅。但係最大一個賣點咧，佢係近啦，佢喺南波站隔籬啦。同埋咧，佢嘅上面咧最頂層咧係有個佢自己話係個溫泉嚟嘅，係啦。夜晚咧就再去浸一浸啦，係啦。出面嘅景觀咧就其實冇咩望啊，係啊，啲樓遮晒啦，係啦。就咁樣咯，冇特別啦，呢度就係啦。出面呢已經係南波嗰邊噶啦，就好方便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執好 pack 好啲嘢咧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去行陣街，跟住去食燒肉，好嘢！好啦，我哋第一餐咧就嚟咗心齋橋啦。呢度咧就係間元祖大阪燒啦，係啦。嗌咗份啦，咁就800yen嘅章魚燒，咪大阪燒章魚燒，係啦。即刻一排隊等咗十幾分鐘啦。但係佢都即刻俾我哋嘅，係啊。試下好唔好食啦？好唔好食啊？食多啖先。哇，好多煙啊！哇，好大隻章魚喺度，足料睇落好似好足。都仲係脆脆地嘅，跟住佢啲漿咧就唔係啲好流嗰啲咯。好食嘅。咁大粒咯。哇，正喎！搞到我流晒口水啊，O K 喎，！OK 啊，好，啲汁幾好。好。我哋食埋呢個咧，就行一陣咧就會食燒肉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食完章魚燒咧，就嚟咗一個 Jigo 啦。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遊戲機啊、夾嘢啊、扭蛋咁樣咯。係啦，而家坐對最高層咧就係遊戲機。哇，好多遊戲機喺度。樓上機鋪嚟，我哋嚟咗樓下啦。呢度就，哇，呢度就好多夾嘢喎。聽話呢度好熱嘅喎，嗰啲咩咧？唔知咩，啱啱行到，都有啲。500yen就換5枚咁樣咯。哇，有好多嘢食喎，可以夾啲零食嗰啲咯。你夾唔夾到啊？哇，薯片都有喎，芝士味薯片。係啦，行個圈睇下玩唔玩先。好啦，周麗文咧決定玩啦。唔知佢成唔成功啦？哦，攞咗。哦，見到。我頂住咗，頂翻出嚟啊！頭先明得㗎。
好啦，夜晚咧，我哋就嚟咗依家咧燒肉麻裏咧，就食燒肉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預約咗6點半嘅，係啦。咁下一陣咧就去嗌 set 咁樣嗌啦。咁我哋咧就嗌咗 set 嘅，咁睇下有啲咩 menu 啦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內臟3種性啦，5種性啦，跟住咧燒肉4種啦，呢啲就係啲大性嘢啦。係啦，如果散嗌啲內臟嚟講，有咩牛心、牛腸，係啊，牛柏葉、牛胃，我依都可以試下。跟住呢啲咧就西冷嗰啲啦，係啦，上西冷啦，係啦，特選上司郎啦。哇！呢啲好靚啊！呢個上面隻牛舌，係啦，咁啊呢啲就牛肋肉啦。好，卡唔知咩係牛小排啊。咁一陣就樣咗試啲啦。哇！跟住就係咧牛小排同牛肋肉，佢就配埋個 wasabi 嘅。哇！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咁啊，啱啱上埋個泡菜做前菜。哇！跟住咧就係西冷，哇！食完個咁好味嘅牛小排咧，跟住咧就食呢一個牛內臟3味啊，係啦，哇！不得了，好靚。應該係個牛心啦、牛橫膈膜同埋牛腸咯，係啊，最中意食牛腸噶啦，好食啊！好啦，啱啱咧就食完燒肉啦，咁啊跟住咧就翻嚟酒店啦，擺低啲嘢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哋樓下咧酒店間樓下咧都有好多嘢食喎。咁包括依間咧叫做咩啊？避長嘆心村啦，咁啊一間居酒屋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另外就有一間咧就係叫做九州嘅龜王拉麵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大概9點鐘到。咁啊個計劃咧就係咧咁。我哋間酒店咧就有個溫泉嘅，咁就諗住咧就喺度就跑半個鐘步，係啦，燒一燒個脂肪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翻去酒店咧就浸一浸個頂樓嘅溫泉啦，大浴場啦，咁之後咧就再去食宵夜，係啦，11點零12點咧食宵夜，跟住就瞓覺嘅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咧暫時咧就諗緊去跑邊啦，可能就會跑去大阪城啦，3公里咯，難波去大阪城，係啊。睇下跑唔跑到，係啦，咁啊換好晒裝備咧，就準備出發啦。而家嘅溫度咧，出面咧就話天文台就話咧得4度嘅啫，係啦。不過而家就好似唔係咁凍，係啦。咁啊跑一跑，熱下身先，好，出發。